楊丁丁最近都忙緊拍文欣晴執導嘅微電影，仲因為唔記得搽防曬，搞到曬黑咗對腳。不過呢排文欣晴嘅前男友 DJ 阿 Ben 俾人影到佢北上攬女兼上酒店喎，導演有冇趁住拍戲嘅空檔揾你訴苦啊？其實我一路都冇見過佢有唔開心或者喊或者咩都冇喎，我反而係我公司話俾我聽，呢兩日我睇報紙我先至知係咪嗰個，即係我仲喺度諗緊死啦，係咪即係同一個人？但係真係完全冇咯，同埋佢好好人，會教我好多嘢，所以同埋佢一啲都冇情緒上問題。我哋今日仲喺度講笑好多嘢，我仲俾佢睇我變咗巢皮咁點算啊？即係咁我哋仲喺度講笑咯。即係你完全唔發現佢有問題嘅，咁佢都即係你有冇問過佢少少啊？你有冇問？我唔敢問，但係真係冇，呢個就可以係好 sure。提到之前有傳佢整容，丁丁就再一次否認，亦都話要響娛樂圈生存，呢一啲輿論壓力點都要承受噶啦。嗱，講真好老實講，係女仔都會正常係會唔中意噶啦。咁我覺得我已經過咗嗰個唔開心嘅階段，咁我會覺得我反而會感謝幫我做呢單新聞嘅人咯，因為其實呢半年裏邊，其實我已經係冇出現過啦，冇做過任何嘢，但係突然間彈單咁嘅新聞，其實係可能慶祝我簽咗新公司咯。咁我會覺得有一單咁嘅娛樂新聞，其實都係一個娛樂大家嘅之類，咁我會覺得冇乜特別咯，其實。